喂，點啊？你點稱呼啊？你叫我 A 仔。有咩幫到你呢？我有啲感情嘅問題想問床哥佢即係俾意見我。點樣啊 A 仔？我有一個弟弟啦，追咗我5個月嘅，跟住呢段時間呢，即係佢都好認真，好有耐性啦。跟住點解會拖咗咁耐？係因為一開始我係拒絕即係我唔明確咁樣拒絕我話我唔中意細過我嘅，跟住但係佢都 keep 住追我啦。跟住去到後面，其實我都同佢講，其實我都 OK 你嘅，不過就你放低我個 ex 啦，所以我想放低晒先，即係同你一齊咁樣啦。即係呢啲全部我都有講清楚咁樣。跟住去到5月17號嘅時候呢，佢就其實送咗好多嘢俾我啦。咁其實當日我哋都 firm 地一齊嘅，但係佢就話想揀一好啲嘅日子去表白一齊咁樣啦。跟住去到5月20號嗰日呢，就有啲事情啦。咁我本身係應該同我 friend 出去，然後再翻屋企咁樣嘅，但係佢就無啦啦要過嚟咁樣。跟住我就話即係我 friend 喺度，我就好尷尬啦，所以呢，我就話叫佢唔好啦。咁但係佢都照嚟咗，跟住去到後面就因為發生咗啲好尷尬嘢啦，所以我就叫咗佢落車啦。咁跟住佢就係因為呢件事嬲咗我好耐啦，嬲咗1個禮拜啦。咁佢就覺得我係即係好似忽略咗佢感受啦，然後同埋覺得我係即係用解決佢去解決個問題咁樣。跟住我就去到後面，即係我哋有傾翻啊咁樣啦。跟住佢就話覺得好似真係冇之前咁中意啦咁樣啦，然後就對於一齊呢樣諗法就好似少咗咯。跟住同埋想要啲時間俾佢沉澱下呢件事咁樣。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俾啲時間佢咁樣。跟住我就大概過咗3個星期啦咁樣，我就想問佢攞翻個答案咁樣啦。就我覺得都叫做俾咗時間佢，即係佢就答咗我啦，然後就話一齊嘅。跟住去到後面，我哋就一齊咗1日啦。咁我哋有出街啊，跟住都開心嘅。然後咁當日佢就真係掛住睇波啦，同 friend 傾波嗰啲嘢。跟住呢，我有啲唔開心，我覺得佢冷落咗我咁樣啦。跟住我就有啲嬲啦。咁佢最後係有氹到我嘅。跟住去到後面呢，佢係即係因為佢本身係電話嗰度講一齊啦。咁我就話我想係即係當面講一次咁樣啦。跟住去到翻到屋企，然後佢就同我講，覺得一齊好似好大壓力咁樣，因為即係可能佢會做錯嘢咁樣啦。然後覺得都係佢仲未 ready 好啦，同埋加上佢覺得我係即係逼咗佢啦嗰一日。因為即係嗰3個星期裏面咧，其實佢都好忙啦，即係可能1個禮拜有3份assignment要除咁樣啦，然後星期5、6又要力通宵返工咁樣，星期日就同我出嚟咁樣，佢就覺得好似冇時間去考慮咁樣咯。跟住即係去到佢話好辛苦之後，佢話但係我又唔係想失去你，但係即係佢係覺得同之前嗰個 feel 唔同咗咁樣咯。然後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咁我俾啲時間你咯咁樣啦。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其實我又唔係想 hurt 你或者點樣，但係佢就係覺得自己未 ready 咁樣咯。跟住就冇再講嘢啦。A 仔，你哋 X 咗未㗎？冇啊。冇嘅，咁都好啲。人哋特登擇日揀個520同你表白，係咪？係啊。跟住就喺但係我唔知嘅嗰日，因為本身我哋係17號諗住當係慶祝咗520咁樣嘅，跟住就所以我冇 expect 520嗰日係會做啲咩啊。跟住佢就話突然間就話要過嚟咁樣。咁然之後嗰一日你又趕咗佢落車，係咪啊？係啊係啊。係佢點啊？佢賴屎定點啊？唔係啊，即係我因為嗰陣時係我 friend 都喺度，我哋變咗3個好尷尬。跟住我就雖然佢哋都係識嘅，但係我就覺得有啲鉗啦個氣氛。咁因為我個 friend 係同我住喺附近咁樣，咁我又冇人叫我 friend 落車咁嘛。跟住我就叫咗佢落車咁樣咯。佢到未㗎？但係佢到咗㗎啦，我哋3人行咁樣咯，跟住就全程就好尷尬咯，唔知想點。唔係佢個車站，佢要落個站到未啊？佢係諗住送我翻去嘅嗰刻，我估。哦，即係翻緊去嘅途中，你就話唔使送啦，你喺度落去回頭啦咁樣。我就同佢話好尷尬，不如你落車先啦咁樣咯。即係純粹係因為個氣氛尷尬，所以你又想佢走先，咁然之後就等你同你個 friend 就可以喺嗰程車嗰度就叫做冇咁尷。點解會咁尷尬？因為我 friend 喺度無啦啦影我哋相，佢就喺度 po IG 咁樣，跟住我就叫我 friend 係喺度做乜鳩㗎又？係我都唔知嘅，跟住我就叫我 friend 唔好做，跟住佢都照 po 咁樣咯。你唔知啊？520，你個女仔 friend 又嚟啊？因為我係本身同個女仔 friend 一齊先嘅，即係我哋係即係嗰日係有嘢做咁樣，我哋一齊搭車翻去咁樣，跟住佢嗰日就話想過嚟咁樣，然後我就話就係我 friend 都喺度喎咁樣，但係佢都照嚟咗啦。哦，即係你個女仔 friend 一路喺度㗎啦，係咪？係啊。咁然之後佢就
嚟到亂入，跟住你發現亂入咗之後個氣氛係變到好尷尬。係。咁你個女仔 friend 又唔醒爬自己閃嘅喂？其實我都唔知啊。個男仔特登過到嚟，千里迢迢走到過嚟，然之後就係送翻佢翻屋企，即係嚟到即係冇咩做到都算啦，仲要俾你叫翻屋企，好似聽落有啲頹喎。佢仲可能唔知喺520仲即係準備咗啲咩表演都未 show off 到添，可能嚇你個 friend 就點啊咩食花生油咁樣，然之後就佢係啊，佢係。唔係咁你唔叫你個 friend 走，叫佢走，點解會有呢個 option？因為我覺得我 friend 都係即係一齊都係嗰一站落車，即係同我屋企係好近咁樣。咁我覺得就冇理由叫佢落車咁樣咁。唔係咁你走咯，佢就翻屋企，咁佢繼續搭，咁唔可以你走咩？嗰一刻冇諗到你個錯。你走咁，然之後同你個男仔 friend 可能再約喺第二度集合都得添。其實某程度上就係即係我嘗試站喺個立場，男仔個立場就係撲街，你擺佢嘅優先度好低嘅，聽落。係啊，佢後面都有同我講呢個問題咯。佢話覺得呢件事之後就覺得即係佢唔知佢喺我心入面嘅地位係咩咁。聽落有啲頹嘅。咁但係如果咁小事，喂咁你翻去先啦，咁就唔愛啦，都有少少戇鳩嘅，好脆弱啊！你同佢之間嗰個關係，而我亦都係唔係好諗得明，即係當佢去用盡所有方法想追到你啦，咁然之後到差唔多到手嘅時候，佢竟然就退出。我係有啲奇怪嘅，即係對呢個行徑係冇其他嘢啦咩？你中間冇特別發生啲咩，我真係諗唔透咯，完全唔明白點解即係佢追咗我咁耐，然後即係去到我 OK 啦，佢話等到我 OK， 跟住我 OK， 然後呢件事發生之後，佢唔肯同我一齊咯。嗱，咁實際上你覺得呢個男仔喺你心目中呢一刻嘅地位係喺邊度㗎？而家係第一個咯。第一個？佢知唔知啊？咁我有講俾佢聽啊。佢聽到之後有咩反應啊？佢咯，即係佢係咯。唔係，即係而家咁樣講咧，有少少似撲街，即係好似講緊咗人唔好意思啦咁。就有少少夾硬講翻就其實你係第一位嘅咁樣，但係講係咁講，行為唔係咁樣啊，你明唔明啊？但係即係去到呢件事之後，我都知道，即係我站翻去立場，我都覺得哇！如果我特登過嚟揾你，然後你叫我走，咁我一定會唔開心咁樣啦。跟住就即係又氹翻佢咁樣，氹咗佢都耐啦咁樣，跟住去到後面，即係佢都開始變翻熱情少少咁樣啦，都叫 OK 啦，多啲對話同埋即係都會出街咁樣咯。但係我就冇諗過佢講咗一齊一日之後就會變成咁樣咯。最後一齊一日嗰一日係點樣係會發生到一齊一日呢個事情？即係你當星期六，即係我俾一日時間佢講個答案俾我聽，要唔要一齊咁樣啦？因為我都等咗佢3個星期咁樣，跟住佢就星期六就講俾我聽話一齊咁樣啦。咁我哋星期日就出街，咁星期日我哋係以即係一齊咗嘅身份出去啦。咁當日其實係 OK 嘅，即係佢都主動，即係可能佢會嗲下我啊。咁我哋都有身體接觸啊，跟住同埋都開心啦。跟住 even 喺度講埋要拍啲咩 IG Reels 係咩唔知女朋友 IG Reels 類似嗰啲嘢啦。跟住我就冇諗過翻到嚟佢會覺得同我一齊出去而家係變咗大壓力咯。即係試咗啦，拍一日拖啦，叫做係啊。咁然之後翻到去就發現唔係嗰樣嘢啦，但係你又唔同喎，你係覺得幾好 feel 喎？係啊，我覺得但係佢即係佢係一直笑啊，跟住又即係我哋又一齊影相啦，然後佢又攞我電話喺度影佢啊，即係做埋啲呢啲嘢，我又唔覺得佢係唔開心嘅喎嗰下。但係佢翻到去之後個反應就你又覺得好撚奇怪。係啊。咁然之後嗰一日完咗之後，去到而家你同佢之間仲有冇啲咩聯繫啊？就放咗喺度咯，但係我就見到佢有睇晒我啲 story 啊，有 repost 我啲嘢咁樣咯，即係有轉 IG 個轉發嗰個嘢咯，但係就冇講嘢咯咁樣。你係咪真係中意人啊？而家係你真係中意人，你要再主動啲喎。係，因為我就係主動咗呢3個禮拜，跟住就好似佢都係即係520事件後，我呢嗰3個禮拜我都係做比較主動嗰個，但係佢都係偏冷淡咁樣咯。即係雖然佢都係有反應咁樣啦，但係都係偏冷淡。跟住當我去話要一齊嘅時候，佢就即刻完全兩個氣氛咁樣咯。佢就覺得好大壓力啊，又好驚有520事件又發生咁樣。咁你即係講到好似付出咗好多啊！你有冇去過佢屋企樓下揾佢？咁又冇。咁又即係你就係齋噏咯，又係表現唔到啊！你講到好似喂，我擺你係第一，
OK，我我又擺你係乜乜乜。因為我好驚我搶到佢啊！佢話要時間啊嘛，跟住就係前排我特登去探佢翻咁樣啦，跟住之後我又寫咗張紙俾佢啦，然後佢又好開心咁樣 po 咗 private 啊，話啊即係對佢好好啊咁樣啦，跟住就冇諗過會變成咁樣咯。咁你起碼俾佢講翻一次翻屋企先啦，係嘛，大佬？人哋過嚟你屋企樓下揾你，你又叫佢翻屋企，你甚至乎連去佢屋企樓下揾佢都未試過。有咩好多時候就係又係得個講字啊，好多就係你如果有一次你試下去佢屋企樓下揾佢，即係你可能嗰個表現可能會令到佢感受到啲嘢咧，但係而家你齋噏講到好似咩第一位乜乜乜都唔撚係。因為我就咁聽落個男仔好似有啲好多嘢都係表現出嚟嘅，即係佢係做出嚟掛住你就過嚟咁，然之後5月17又準備一大抽嘢乜乜柒柒，係咪要即係表現你？如果你真係正如你自己咁講係真係愛嘅，佢而家係第一位嘅，你會好想見到佢噶嘛？係嘛？係。當你好想見到佢嘅時候，你唔會話咩？而家係你屋企樓下，你落嚟嗰啲，即係唔係好基本咁樣。就係冇咯，就係完全感受唔到，完全表現唔到出嚟，就係話，你我俾時間你諗下啦，咁樣我係中意你噶啦，咁樣乜撚啫？因為我驚佢搶，覺得有趣咯，即係我覺得我講嘅所有嘢佢都覺得好搶咯。其實根本係零搶。我唔知啊，佢就覺得搶咯，喺佢站咗佢立場係。我就咁聽落，其實佢因為就有第二個原因嘅。即係一嚟啦，佢表現唔到，佢感受唔到你嘅愛。第二個原因就係佢好撚小氣。但係佢又即係佢好搞笑咯。佢有一次即係嗰件事之後發生，佢又問我一個問題，佢問我會唔會有一日唔中意佢咁樣。我就話即係點解會咁樣諗咁樣。跟住去到後面，佢又覺得我係真係中意佢嘅，佢又覺得 feel 到有愛嘅喎，咁樣嘅喎，即係佢自己講嘅喎係。如果即係你仍然係，我唔知佢點諗啦。即係呢一刻，我唔知道佢心入面係一路等緊你再主動啲啊，定係其實心入面好撚愛，但係一路手撚住，就我唔會再去噶啦。你嚟你就嚟啦。我懷疑佢而家係呢種，我都唔肯定，或者佢再講落去就係佢可能真係好撚小氣。嗰次佢真係頂唔住啊！你真係太撚狗太撚仆街，頂唔住。但係佢嗰次係嬲我個 friend 嘅喎，即係我同佢解釋完啦，聽完即係講完啦，我哋傾完佢，但係佢都覺得即係呢單嘢唔係淨係即係嗰下我嘅初細問題，然後佢都覺得即係我哋個 friend 都係有問題喎，嗰下點解要影相咁樣咯？唔係，如果你真係好愛嘅話，就主動啲，因為反正而家佢都咁冷淡嘅時候，你冇嘢做到噶啦，即係你除非令到唯一可能性就係你黑翻着佢咯。因為我就咁聽你講，佢而家好似完全係熄撚晒機，完全係本撇咁樣嘅感覺㗎啦。咁嘅話就你真係愛嘅話，你就再主動啲，可能真係講緊係揾一日喺佢屋企樓下等佢。喂，我而家你屋企樓下，不如落嚟我哋見個面，即係喺佢屋企附近行下咁樣。即係如果佢真係落嚟啦，係真係相處到嘅期間，即係可能揾個位靜靜地坐喺度，即係再同佢親口講多少少你而家嘅感受，你而家對佢嘅態度啊，甚至乎其實你係好掛住佢，好愛佢，好重視佢嘅，但係之前嘅表現可能佢令到佢感受唔到，但係其實係愛嘅。OK， 而家係擺佢喺第一名，即係你當面係同佢講嘅時候，佢可能會吸收得好啲。即係我都有同佢講，其實我都係即係中意佢，所以我唔想失去，所以我就想佢俾個答我啦。因為即係嗰3個星期我有忽冷忽熱咁樣，我係即係唔 get 佢想點啦。即係全日總結落嚟，佢都係覺得都係未 ready 好啦。佢你而家只能夠係少少背水一戰級數噶啦。有啲嘢呢，其實都係好講 timing 嘅。即係冇辦法唔去承認嘅一樣就係，即係當佢好中意你、好沉迷你嘅時候，你冇咁中意。咁但係當你喺撲街發現原來佢都幾好，到你去喺對住佢着迷嘅時候，佢原來可能已經都好灰心啦、好攰啦咁。但係如果佢真係愛嘅話，我都大機會係撻得翻着。就係咁咯。可能要表現多少少，即係對佢嘅感受、對佢嘅愛。跟住。就算佢好決絕，話真係冇唔啱啦，或者過咗 timing，咁你都要接受呢樣嘢咯。係啊，就係咁。好，我係長哥。晚安。拜拜。各位觀眾嚟嘢喎！